我同我老婆行咗咧1公里，終於到啦。深圳呢啲好科幻，咁嘅顏色。後最終係一樣咧，冇乜都冇，係得翻呢個荷蘭小鎮。唔係啊，佢呢個荷蘭小鎮喺1公里之外咧賣定廣告，但係要行1公里先到。AI 講俾我聽話咧，佢喺中山公園會連住個古城嘅，連埋呢個荷蘭小鎮一齊嘅。點知原來咧老公 AI 真係老我點嘅。同你講咗啦，你唔好再上 AI 啦。AI 真係信唔過。中國大陸係全部都要體檢㗎啦，西放入去檢查唔使係嘛？安檢原子筆，深圳度度都有安檢。其實安檢你慣咗啦。其實就其實你大範圍你嚟諗咧，你杜絕咗瘋子啊。嗯，瘋子真係好多。係啊，好似台灣又今日又有一個人咧，懟咗幾個人。係啦，你杜絕咗呢啲啊嘛。其實我又覺得佢個花展咧好稀疏喎，但係全部都搭晒咧主力棚嘅，好即係不嬲都係搭咗喺度嘅喎。點解佢花展上都寫住多肉聯？呢個多肉嚟㗎嘛。哦，即係呢個花係多肉嘅花。哦，呢個鋪頭叫做多肉聯盟。唔係因為呢啲花全部都係多肉嘅花嚟嘅，你睇下。係啊，係啊，多肉啊嘛。係啊，啲厚身嗰啲咧。係啊。呢個叫閒人園藝。都唔知喎，點解嘅？其實都唔係好多人嘅，好實。佢真係純買花。家姐都買咗棵蘭花。係啊，好多蘭花。家姐個花園有桃花。有桃花。係啊。即係佢晨早買咗花咯喎，行咗花市嚟嘅，可能佢係訂翻嚟。訂翻嚟㗎。不過行花市樂趣嘅。啊？咩啊？行花市有行花市嘅樂趣嘅。其實咧，我係唔會買嘅，但係我係行嘅。係咯，咪行咯。但係你話唔會買啫，有啲人行下就買咗2棵啦。因為咧，我試過啦，第一次咧買完之後，我覺得冇乜樂趣。我睇呢度擺盤。我個樂趣不在此。呢個燈籠花幾靚。呢個俾你咧影相用嘅。我知啊，幾好喎。假可能。睇下係咪真嘅。看我啊！佢真係假，你講得啱，唔係真花嚟。其實呢個話荷蘭小鎮佢真係做到有少少荷蘭小鎮 feel 嘅。嗯。呢啲係一早搭咗出嚟，應該係以前都係咁嘅樣嘅喎。嗯。而家係租俾人哋，但係會有晒啲花名，定嗰啲花店一早喺度嘅咧？其實不嬲都喺度開嘅，但係如果咁大個花市，平時冇生意。嗰個波嘅花，香港有冇？呢個呢啲唔知咩花嚟嘅。佢金線自己咧整上去嘅。但係佢應該係啲發財果嗰啲嘢。我呢個好得意嘅呢個睇下，好似刺球蚊咁嘅，係嘛？嗯。我想摸下佢，但真係冇。冇摸。中國人咩都想摸。唔係啊，呢度成個行緊嘅都係中國人。你唔好話多肉精靈咧。我都係中國人。幾檔多肉而家流行啊嘛。跟住呢度有檔咖啡店賣咧雞蛋仔。都有啲。其實旺嘅呢條街隔離嗰啲咧，好冷清啊。係啊，隔離唔係嘅，啲人行下，不過呢度就睇落乾淨啲，啲人行多啲啫。隨爆嘅檸檬茶。隨爆檸檬茶都係大陸嗰度開先嘅。嗯。澳門跟住第二，香港係比較後啲。呢條街可能都係得800公尺左右。你進來有多遠啦？我到中間啦。好多賣呢啲多肉嗰啲啫。多肉而家流行啊嘛。襟羊。係咪大家都中意？唔係啊，啱你呢啲唔識種花嗰啲人。而家好多個我咁嘅樣。係好多啊，其實大部分人都係咁。其實種花種到佢唔死已經好難。你睇下家姐種得幾靚？家姐有冇種死啲花？冇。咁犀利，花費。不過佢有時間嘅，邊有你咁忙啊？你要忙住睇書同埋打機同瞓覺。你呢句説話咧有啲問題。你睇呢個言語花卉個塔幾大？鐘樓咁。喺咖啡店會唔會飲杯咖啡啊？呢間係 KFC 嚟嘅。KFC 係咪咖啡店啊？
KFC 係哦，肯德肯德基。基咖啡喎，佢可能覺得咖啡好賣過雞啊！依家會唔會係咁啊？會。不過而家大陸咧好興飲咖啡，最近而家就嚟打入星巴克嘅，平啲。你知唔知瑞幸啊？嗯每生日就要推出一個新產品啊！其實都係一杯咖啡，有咩新產品可以推到咁多？今日你話俾佢聽咧橙味，聽日話俾佢聽桃味，跟住後日話俾你聽茉莉味。跟住維多斯嘅咖啡都出埋。係，其實都係個名啫。佢就呢不停咁樣咧新產品出嚟。嗯，呢間錦上白王好多揮春，係咪咧？哦，佢個燈光麻麻地喎，照唔到出邊。啲燈睇落冇，啲花睇落冇咁靚。謝晒。呢檔咪嘢食咯。其實佢呢個錦上白王連埋嘢食鋪嘅。嗯，有滷肉飯。個滷肉飯都好似幾好，可惜我唔食得。仲有 pizza 添。其實開到呢個位置已經冇生意。嗯，呢個黑松露奶酪 pizza 好似好正嘅。嗯，排晒隊做咩？影相拍照咯。嚇？依家有咩咧重要過拍照啊？真係拍照喎，但係佢黑掹掹嘅喎，冇燈。哎呀，佢響下鈴鐺㗎，跟住有嘢攞啊！哦，唔知攞咩攞啊？睇祈福啦。睇下咩嚟？真係有啲嘢攞喎，唔知攞乜。有人伸手攞俾有杯嘢飲喎，敲個鐘有杯嘢，唔知咩嚟，應該啲廣告嘅飲品。其實佢應該整翻幾盞燈喺度咧，等佢光啲咧，會好啲啊！佢而家咁樣咧，雖然好多人都冇乜用啊，其實好似好冷清啊，噏得咁。有個水族館嘅，睇下個水族館。呢啲應該係 fix 嘅鋪頭嚟嘅喎，從不嬲喺度。我懷疑其他全部鋪頭都係已經不嬲喺度做生意。即係話你係得呢啲。不過花市旺啲咁解嘅。呢度就係呢度嘅金魚街。我覺得咧養寵物已經唔啱我照顧唔到，我都需要人照顧。你睇下，有呢啲雀仔喎，其實我哋買啲鸚鵡。而家呢隻鸚鵡好流行，個個都養。家人過嚟看。750蚊一隻。但係感覺上佢都處理得佢唔係幾好。下邊嗰幾隻咪好啲，下邊嗰3隻。都係爭啲有啲毛，不過啲細雀仔可能啱啱換毛，換毛好啲嘅。我細細個養過呢隻咬人嘅。呢隻好鬼污糟嘅，呢隻其實我都養過。呢隻叫咩啊？黃不原蜂。倉鼠。你驚唔驚呢啲老鼠啊？唔驚，但我自細咧都冇咧寵物園啊！我自細都冇諗過要養任何嘢。即係你一啲小朋友細細個個都想養呢樣養嗰樣嘅。係啊。我從未。你好似養過白兔仔喎。白兔仔係機緣巧合，阿媽其實阿媽養㗎係嘛？我順手養啫。呢隻叫侏儒兔。你養嗰隻係咪呢啲啊？你又講錯咗喎！我養過魚喎。係咯，魚你養過做死咗先。但我唔係想養啊！我只不過撈魚撈到佢，撈到佢咁咪養咗佢咯。冇辦法，唔可以放棄佢啊！即係我撈到啊嘛！哇，條魚好靚啊！於是就咁樣咯。我呢個花市又有啲呢啲咁嘅揦架嘢。即係唔好嗰種咧，哎呀，我好想養咩，好想養咩嗰種有啊，咁啊養下咯。呢邊已經係全部都係水族。其實佢開到咁夜冇生意喎。咁學你話齋，如果佢一路都喺度嘅，你冇咁講啦。唔係佢平時就佢唔需要開咁夜咯，佢都收檔。咁即係咁夜冇意義。咁響應新年啊嘛，咁啊所以有啲人流喺度，可能都有啲生意。你諗下，平時可能都係咁樣嘅人流咧。可能真係買少少嘢。我好中意養呢隻魚喎。嗰陣時咧細個養好多啲打魚，你有冇養過？冇。打交嘅魚喎。我中意鬥魚啊嘛，人人都識啦。
有啲小食係啊，咩嚟？花生啊，有冇蠶豆啊？我睇嚟都係啲澱粉質嚟嘅，好澱粉質嚟。哦，糯米糕，哦，呢個真係打糯米糕，朝鮮年糕啊，正打啊！哇，睇兩嘢啦，幾有力睇。點解啲聲音好似打咗話遲啲先出嚟咁？嗯。佢想俾佢打兩下，真係得喎，打兩下。妹妹打兩下，佢冇力㗎。啊！佢仲教我妹妹點打添。咦？佢初初咧冇乜生機，見到咧妹妹幾過癮嘅，咁佢開始咧就有生機啦。係啦。呢個，哎呀！哦！声音自然而然的，你最近打了一个直升机，好有心機教我老闆，哎！他们就三这手做翻件妹妹幾過癮，幾好玩。截断了杀害。呢個妹妹就得意，好主動。成成功啊 ！Good。嚇？係喎，而家根本就好多喎，係嘛？其實好多呢個。呢個買咪平呢個細啲。我不用了，謝謝。邊個嚟？謝謝你。多啲細啲，冇咁大粒。平好多。價幾錢啊？唔使睇啦，一定平。好難講啊，陣間都好貴。油甘汁呢度都有喎，浸咗一半。呢個油甘汁咯。哦，有甘汁。係鮮蔗汁咯。係啊。台灣好多啊。嚇？邊度啊？嚇？台灣啊，台灣冇得油甘汁咯。我哋上次去台灣飲咗幾多？我哋唔係去台灣，我哋去惠州。啊，係喎，惠州嚟嘅喎，撈到亂曬添。惠州係太似台灣嘅。所以就何必去台灣咧？咁就行完一條直線。你覺得行咗幾耐啊？一下子啫嘛。一下子就行完。係啊。加埋可能都係行咗10分鐘。有20分鐘嘅。咁呢個深圳嘅花市就睇完啦。呢個花市行去揾呢個花市嘅時間係長過喺花市行嘅時間。不過都係可能係我死蠢啫。你覺得係咪？冇所謂啊，我覺得一切順應嘅。你睇下我老婆對我幾好。好小事啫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嘅拍攝就完結。祝你新年快樂啦，龍馬精神。係，拜拜。